咁首先咧就好多謝 The One 啦，借出咁靚嘅場地俾我哋。咁咧等大家小朋友、大朋友一齊嚟慶祝到咁開心嘅活動啊！咁今日咧除咗有精彩嘅表演之外咧，仲有互動遊戲。咁事不宜遲啦，我哋就不如正式開始我哋今日嘅生日派對啦！俾多啲聲人聽下先。好，咁啊為咗慶祝咧小丸子生日咧，野口同學啊，今次咧仲特登聯同呢個超人氣舞團阿班加雷迪，咁啊為大家準備咗一隻非常特別嘅舞蹈。咁大家我諗要多啲聲先得。好，咁啊我哋估埋。阿班加迪。1、2、3，開門！好，咁我哋而家咧就請佢去後台休息一陣先，咁因為咧陣間佢咧仲有機會出場。而家係櫻桃小丸子時間，而家要同大家一齊跳舞。正式跳舞之前，我哋嚟記下舞步先。首先張開手，開始，嗶哩吧啦嗶哩吧啦，開合開合，嗶哩吧啦嗶哩吧啦，開合開合。嗶哩吧啦，嗶哩吧啦，手放喺肚嘅位置，打開，打開，打開，再一次，嗶哩吧啦，嗶哩吧啦，開合，開合，嗶哩吧啦，嗶哩吧啦，跟住手打圈，手打圈，嗶哩吧啦嗶，手喺肚前面嘅位置打圈圈。哇！嗚呼！各位都學識啦嘛？咁我哋就跟住音樂一齊嚟試下跳啦喎！Music！爸爸媽媽從前亦有犯錯。
望住觀眾們。 Hello， 大家好。哇，好正啊！好嘢好個。多謝你哋今日專程嚟我嘅生日會啊！我好開心啊！哇，咁大個蛋糕你得唔得？唔係嘅，我哋要分俾我哋嘅朋友仔噶嘛，係咪先？所以咧，我哋而家係時候請埋我哋嘅朋友仔出場啦。咁梗係唔使花輪同學啦。咁所以花輪同學咧都會出嚟嘅。好，我哋而家有請佢哋一個個出嚟啊！學近咗邊，有咩得多？哇，花輪同學今日好有型啊！你唔好搶晒風先，你過嚟呢度。呢度，係啦。今日小丸子生日，佢係主角。好，我哋仲有一個就係專程送咗一隻好特別嘅帽俾小丸子嘅野口同學啊！哇，野口同學咧，如果大家今日留意到咧，佢仲着埋下班交我哋嘅制服添㗎。係啊，所以係呢個造型係非常之難得㗎。好。哇，其實佢哋個髮型都好似啲。非常之犀利，好啦，咁咧大家都上晒台咯喎，咁我所以咧係時候咧就大家不如一齊唱生日歌俾小丸子聽好唔好啊？嗱，預備咯喎，嗱我哋聽背景音樂都係 Happy Birthday to you 喎，好預備，3、2、1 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 to you. 我哋嚟個齊啲嘅。預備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, Happy birthday, Happy birthday to you. 好，小丸子開唔開心啊？我好開心啊！有你哋同我一齊過生日，我真係好開心，好多謝你哋啊！好，咁就好啦，咁啊再次多謝大家。咁接落嚟咧。